咁咧就係大家好，對唔住啊，因為今日蘋果呢個季節唔係幾好種啊，所以我哋咧今朝講種蘋果，而家就冇種蘋果啦。咁咧，我哋咧上次去好運中心買到士多啤梨，總之而家又係冬天，咁咧冬天士多啤梨最多做嘅，咁咧我就打算種士多啤梨啦。咁咧而家就倒翻嚟先。我就大手抱怕啲泥揩到喎，夠，跟住要用個匙羹，呢個係新手教學嚟嘅，用匙羹鋪平佢，因為到一樹紅花係有經驗嘅，咁鋪平佢先，跟住落種子我哋鋪平佢，跟住落種子。你自己攞。好啊，我怕唔係我做嘢唔係幾靠譜嘅，你幫我做。你做嘢靠譜嘅，要練習多啲啫，知唔知啊？OK 啦。你做嘢係做得好嘅，慢慢嚟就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唔好周圍揩個手套。咁跟住我哋咧，而家就開始整啦。再嚟。而家再倒一啲派落去。夠啦，夠。跟住再用匙羹攞嗰陣時，用匙羹鋪平佢。輕輕嘅壓落去，唔好咁大力壓啊！輕輕力壓，冇咁大力壓，咁大力壓咧，佢會壓爛啲士多啤梨種子。OK 啦，而家我等嘴拿啦。咪住要淋花。咁咧而家咧就要淋花，等等。接多盆水過嚟啊！水。淋晒。仲有啲地方係乾乾地嘅，再加咗一半。呢度已經有水啦，已經夠啦。係。OK 啦。媽媽有空窿嘅喺呢度。唔需要理佢啊，有空氣㗎嘛。OK 啦。而家呢個完成啦，就係。咁咧，頭先咧仲寫咗個牌咧，咁咧就將佢安喺邊度咧？哦，貼落去啊。係安落去啦，就。對唔住啊，一個15咧，呢度寫咗5，即係我本身想寫中國數目字嘅，但係寫咗阿拉伯嗰個5就，唉咁我隨手掃嘅而家。剩我2個鐘。我打算兩隻手都大嘅，但係唔使咁多其實。好啦，咁介紹完啦。係未介紹完嘅其實就咁咧，就係而家咧見唔見到咧？呢一個咧有盆栽嘅，咁咧呢一個咧，我種士多啤梨。我頭先搜查嗰好似係唔知1年就會有啲士多啤梨出嚟啦。咁我哋下年就係士多啤梨長，即係長牙咧，我就叫你哋啦。係咁，等陣見，拜拜。